Hello， 多謝大家陪阿杰一齊玩呢個遊戲啊！就嚟到聖誕啦，咁今次嘅任務呢，就係去聖誕嘅好去處，咁我同大家分享我覺得好適合影相嘅地方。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 Food Life 阿杰啊！多謝晒你哋啊！大家知唔知屯門都有壁畫村呢？喺藍地站落車之後，經過旁邊嘅行人天橋，走到對面馬路藍地村牌坊，咁就沿住翠湖酒家旁邊嗰個大路走，冇幾耐呢，就會睇到一辣嘅盆栽，咁繼續跟住嗰個大路行啦。途中咧可能會有貓走出嚟俾支線任務你嘅喎，你咧就照住佢嘅指示完成，咁就可以繼續跟住個大路走啦。冇幾耐就會見到目的地。呢度咧仲有個農莊嘅，可以免費入場參觀。不過因為附近都係住宅，咁參觀嗰陣呢，請記得保持自律，同埋唔好大聲喧嘩啊！呢幅畫好靚啊！然後呢，我就去咗農莊旁邊嗰個住宅外牆嘅壁畫嗰度影相。我喺呢度都留咗一陣㗎，然後呢，我就走咗去藍地大街嗰邊啦。行完藍地大街之後呢，我就沿住輕鐵路軌旁邊嗰個行人路繼續慢慢行啦。你都可以揀搭車去其他地方嘅。話說，屯門真係好多私人啊！然後可以順便去虹橋食嘢，可以參考我呢兩條片，連結
結呢，我已經放咗喺描述欄嗰度，多謝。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啊！臨走之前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 Food Life 阿姨啊，同埋留言話俾我聽，你中意片入邊邊個地方呢？我哋好快就會見面噶啦，拜拜。